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做一個涼瓜牛肉煎米粉，好好食嘅家常餸，即刻開始做啦！其實呢一個餸咧，話易唔易，話難唔難，點解呢？因為個預備功夫咧，其實咧就係呢一個餸嘅80%㗎啦，已經。咁啊，預備功夫你話煩唔煩呢？ OK 啦咁樣，咁啊但係咧你都可以咧整定咧先至咧再去煮呢個餸都 OK 嘅噃。好，咁我哋開始整先。第一樣嘢咧就係要煲一鑊水，咁啊呢鑊水用嚟做咩咧？灼嘢嘅 ，OK， 咁所以要多少少，然後咧就放食譜嗰1茶匙嘅鹽落去個水嗰度煲滾佢先，即刻去做呢樣嘢。跟住我哋就醃牛肉啦。牛肉有1兜喺度，咁咧我就叫牛肉檔切啦，咁啊但係咧我自己都要望一望嘅，睇下啲牛肉會唔會分得散啊？有陣時咧佢哋好忙咧，街市咧就咁切咁就算噶啦。好啦，真係咧有啲要分開喎，咁樣於是乎咧我哋就要切啦。咁啊當然於是乎我都係要俾大家睇我把新刀，哇 shiny 啊，淨係見到我樣啊 ，hello 見唔見到啊？夠啦，OK， 咁樣咧，我哋將呢啲肉咧，將佢切開少少咁就得噶啦，咁啊擺翻落個兜度，因為我哋喺嗰個兜度醃啊嚇。呢把刀咧，日本買嘅，見到好靚，咁啊於是乎咧就買咗呢把嘢啦，咁樣都係當送俾自己嘅一個生日禮物啦。OK， 呢啲碎梗係要攞埋佢啦。搞掂，好，跟住咧有少少調味啦。咁咧呢一個調味咧，包括有啲乜嘢咧？包括咧就有呢個蠔油啦，咁我哋落咗落去先。跟住有啲糖啦，然後咧有啲紹興酒啦。我咧就中意用手撈嘅。咁我哋咧係要炒嗰啲牛肉。咁當然你可以揾個大啲嘅兜啦。不過咧今次我想慳啲位啊，炒一炒佢先啦。好，跟住生粉水。放得耐，於是乎啲生粉沉晒底，我哋要攪翻勻勻佢。OK， 攪耐少少啦呢個。嗱，因為呢個係屋企餸㗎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咧對於嗰個顏色咧就冇要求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係想個牛肉，喂好睇啲、深色啲嘅話咧，你可以加翻少少老抽嘅。但係你係需唔需要咧 ？up to 你嘅啫。但係味道咧我就覺得夠㗎啦。Alright， 好，醃完之後，保鮮紙包住佢，然後放落雪櫃，起碼醃20分鐘先。OK， 跟住切苦瓜啦。嗱，咁樣咧，其實喺街市啊或者超級市場咧，你都會見到2款苦瓜嘅。一款咧就係呢啲啦，雷公作啦嚇，咁啊或者係大釘啦嚇，街市有啲人叫。咁亦都咧有啲係長條型嗰啲苦瓜嘅。咁啊呢個樣嘅苦瓜咧，嗰個苦味咧係勁啲㗎嚇，咁所以咧你自己揀啦。長條型嗰啲苦瓜咧，嗰個苦味冇咁犀利嘅，咁但係多數啲人咧都會揀呢一個個樣靚啲之餘咧，你食親苦瓜咁梗係為嗰個苦味啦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哋咧切苦瓜咯噃，頭尾啦，跟住切開少少，哇，正啦！然後咧攞個羹咧就刮下佢啦。咁如果你可以嘅話咧，就盡量刮咗嗰啲白色嘅潺走啦。咁啊嗰啲咧就係最苦嗰個位嚟嘅。咁譬如話呢啲位你可以切一切啦。好，呢啲全部唔要。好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切片啦。咁假如你呢啲位你唔係好中意嘅，咁可以切走佢啦。嗱，我哋切片咧可以用把斜刀咁樣切，咁咧就可以切多啲出嚟啦。哇，好利啊把刀，我好驚啊！哇，救命啊！黐線喎，削鐵如泥啊，真係。嗱，如果你覺得咁樣大塊得滯咧，你都可以咁樣切開嘅，冇所謂嘅。切苦瓜，好啦，苦瓜咧經已切晒啦，咁啊切對嘅功夫咧經已係做完㗎啦。咁於是乎咧，呢把 shiny knife 見唔見到我樣啊？哇！夠啦，功成身退啦。今日將佢放埋一二邊抹乾晒之後，因為咧少少水咧都有機會去生鏽嘅，抹乾晒噶啦，洗埋，我哋一放埋一邊先。See you later。
好啦，嗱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個苦瓜喺度啦，然後咧我哋就預備咗啲米粉啦。咁而你個餐水當然咧就係煲滾咗啦，放咗鹽未？如果未放咧，而家放都 OK 嘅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做樣乜嘢咧？要灼咧就要灼呢個米粉同埋呢一個苦瓜嘅。我哋灼咗米粉先。咁喺個時間咧，你就預備定一個筲箕啦，就係裝呢一個米粉㗎。咁你話點解要灼米粉先啊？咁樣，因為咧，如果你灼苦瓜咧，佢嗰啲苦味咧會落咗落個水度噶。咁啊，如果你用翻同一兜水去做米粉咧，瀨嘢 ，OK？咁當然你話我中意用2個兜咁樣，嘥水啊嘛。alright， 咁你咪灼咗個米粉先，跟住先灼嗰個苦瓜咯，唔好咁嘥水啦。alright，OK？我哋等個米粉攪佢先。好啦，話咁快咧，個米粉咧就經已搞掂啦。揾個筲箕撈佢上嚟先。好，擎一擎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會將佢咧用呢個水喉水，凍嘅水喉水咧沖一沖佢嘅。咁你話哇，喺水喉水得唔得啊？得，因為咧轉頭我哋咧會再煎嘅。OK，咁我哋沖一沖水先。好啦，跟住揾個兜裝住佢，咁咧一定要咧擎乾水，因為咧我哋要煎嘢咧，永遠咧盡量少水分就最好啦。OK，咁你可以咁樣兜下佢啊，等佢咧啲水咧整散佢又得，咁等啲水咧可以分散啲，等佢咧盡量咧係乾身啲嚇最好。OK，咁啊擎喺度啦。好，跟住咧嗰個水咧又滾翻啦，而家咧我哋就可以落1茶匙嘅糖咯噃，然後咧我哋就灼一灼啲苦瓜啦。好，灼個苦瓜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去準備1罌咧冰水啦。咁啊，今次咧呢個冰水咧就用翻呢一個凍滾水，即係煲滾過攤涼咗嘅水。OK， 咁然後咧呢啲苦瓜咧，我哋灼咗之後咧有2個作用嘅。第一個作用咧就係等佢冇咁苦啦。OK， 因為唔係淨係我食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同埋咧，如果真係你新手煮嘅話咧，呢個方法咧就會好啲嘅，因為咧如果你一陣爆炒嘅話咧，有機會咧你個火又唔勁啊，跟住咧炒到啲苦瓜唔熟咧，咁啊爭少少啦。OK， 啊仲有一個點解要灼咧，就係咧可以將嗰啲苦瓜咧保持呢一個翠綠色啦。嗱，我哋灼咗咧大概1分鐘到啦，唔使滾㗎啲水，然後咧就放落嗰啲冰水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啊放咗喺冰水度咧，咁佢就會停止再喺度自己再煮啦。咁咧佢就會保持咧呢一個咁樣嘅翠綠色咧，你一陣攞去炒咧都好靚仔㗎啦。OK， 咁呢一個步驟咧叫做 blanching， 其實我成日都會有用呢一個方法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啊由佢咧就喺度擎一擎，擎到冇幾耐之後咧，我哋仍然都係要將佢用個筲箕離開啲水再擎嘅，因為咧長期浸喺度咧又係唔得嘅。Alright， 好，清洗個鑊先。好啦，苦瓜經已咧喺度擎緊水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做啲咩咧？我哋就要煎咗個米粉先咯噃，因為咧個米粉咧煎嘅時間係會耐啲㗎。而咧我就準備咗一啲咁樣嘅好平嘅鑊仔。OK， 咁啊周圍都有得賣㗎啦。咁啊呢啲鑊仔反而咧，你去煎啲米粉咧係非常之好嘅喎。OK， 咁啊嗱，我而家咧就用慢火燒熱咗佢先啦。咁咧我哋可以慢慢咧將佢變咗一個中火先嘅。咁啊已經係燒熱咗啦。咁然後咧我哋就落啲油啦。嗱，冇辦法啦，煎米粉咧需要多啲油㗎嚇。擎乾咗個米粉，我哋咧就放落去啦。然後咧將佢填滿嗰個鑊仔啦。跟住咧你就要慢慢煎啦，因為咧你要煎到佢平晒咧，即係個底硬晒咧，都需要個時間嘅。仲要唔係淨係煎一面喎，係要煎2面喎。OK， 咁啊，所以咧你就要留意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由佢用中火慢慢去煎一煎先。嗱，與此同時咧，我哋有啲時間咧，驚佢咧即係黐啊嘛。咁我哋咧真係要加翻少少油咧喺側邊嘅，唔係得嚟邊有咁好食啊？係嘛 ？OK， 好。慢慢煎 ，Let's wait。好啦，咁啊米粉咧，你會見到咧，煎到咁上下咧，佢就可以一餅咁樣喺度呢度喐去噶啦。好，咁我哋可以反佢咯噃。你估煎到咁嘅樣，我哋用咗幾耐時間咧？10分鐘，急唔到嘅喎，就係咁樣噶啦。跟住我哋再煎係咪10分鐘咧？未必需要 ，OK？ 咁你要睇情況啦。反咗之後加翻少少油，唔使太多 ，OK？
由佢喺度再煎一煎。第二邊我哋唔需要煎太耐，我哋今次咧煎咗大概6分鐘到啦嚇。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咧可以咧熄火啦。啊，你見到佢咧兩邊都已經係脆噶啦，聽到啲聲啊 ？Yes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要做個動作係乜嘢咧？我哋要晾翻啲油出嚟喎。因為有陣時咧，嗰啲油會困咗喺嗰個米粉入邊嘅。咁但係我哋唔落啲油去煎佢咧，又會爭少少嘅喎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會晾一晾啲油啦。嗱，其實都唔少㗎。跟住再放喺個有廚房紙嘅兜度索一索 ，OK？ 又要用油煎，但係又要攞翻佢出嚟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成口油㗎啦嚇。記住呢個動作好緊要嘅。索完之後咧，一路索到咁上下咧，最好咧就俾佢喺一個通風位置度涼透一陣先。唞涼咁樣咧，先至會更加脆嘅個米粉。唞晒涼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將佢切開唔同嘅件數啦嚇。OK？ 哦，咦？要切嘢？咁即係 My knife will be back. Yes. Oh, knife, please come to me. 切嘢先。嗱，我哋咧準備嘅功夫咧已經係完，可以埋爐頭炒噶啦。睇到呢度嘅朋友係咪都覺得真係準備功夫已經係呢一個餸嘅80%咧？冇錯啦。OK， 而家咧我哋咧就用個鑊去炒嘢啦噃。咁我哋咧燒翻熱個鑊先。By the way， 哇，同我把身都共享咗5秒鐘嘅歡樂時光啊！又 ，yeah 好啦，咁開咗呢個中大火啦，燒熱咗個鑊之後，我哋就落油啦。教翻大家抽氣先，哇！爭啲唔記得。第一樣要做嘅嘢咧，牛肉，喂落嚟啦喂，中大火啊，由佢煎一煎，跟住好快咧可以豆一豆佢啦。然後苦瓜落嚟，嗰啲牛肉咧你炒到大概60%到咧，你好落苦瓜啦嚇。好啦，跟住個火較中火，然後咧呢度有嗰啲醬料，我哋就落咗佢啦，炒一炒佢。加啲咁多水，開翻個大火。嗱，如果你想個汁冇咁熱嘅話咧，你可以再加多少少水㗎。咁當然，如果你話個味咧，我想再好啲喎，咁我哋點做咧？咁你咪落水變成雞湯咯，咁樣都得嘅。煮好㗎啦，上碟。食得啦喂！哇，正啊！苦瓜一片，牛肉一片，飲少少汁嘅米粉一片，3樣夾埋 ，perfect！ 哇，可唔可以一齊咁樣食咧？正啊！哇，好食好食！啲苦瓜咧啱好嗰個甘味。灼一灼咧，咁佢係走咁啲，咁啊啱好嘅啫。咁有粒牛肉當然係好腍啦。咁其實咧，你睇完呢個食譜之後，我就咁炒個苦瓜，話涼瓜牛肉就得啦咁樣。Of course， 咁但係你加埋個米粉咧，喂，又另一回事嚟喎。正。有時間有下心機嘅咧，不妨試下呢一個咁樣嘅配搭 ，OK？都好好食嘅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夾多塊瓜入下先，very good。